咁我首先呢，我係覺得阿波羅計劃咧呢件事係真係運作緊嘅，即係佢哋係好努力想上到月球，而去月球搜集緊好多嘅資料。咁而有好大部分嘅相片呢，我個人呢都偏向係相信係真係太空嘅相片嚟嘅。咁之但係呢，當你了解美國呢個國家呢啲人 Cowboy 嘅性格呢，佢哋咁要面咁要 marketing 嘅話呢，我相信佢哋太空人着陸月球呢一件事，佢哋真係付出咗好多資源，係希望去達成嗰一件事，而佢哋係有機會真係成功登月嘅。只不過咧，登月嘅過程咧就冇我哋之前睇 Neil Armstrong 嗰啲咁有型咁 epic 嘅方法去登月，可能係甩皮甩骨，係好肉酸，或者爭啲成功，但係未登到月，好接近嗰種。